我哋係歡迎收睇 MOCL 啊。我哋就係 Moon 啦，同埋 Carol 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因為咧拍唔拍到你嘅其實因為我哋玩得太夜啦，所以我哋依家就喺旺角嘅其中一間酒店度留宿。佢啱啱沖完涼之後咧就變咗阿菇頭啦，佢啱啱先發現嘅。呢度好好啦，嘅設備就有電視機啦，有個風筒借啦，同埋有好多嘅塔頭啊。跟住咧仲有3張床啦，呢2張拍埋咗，即係唔係雙人床嚟嘅，同埋1張單人床啦。唔係成3張單人床嘅，你拍埋咗，因為佢中意2張床，佢中意1張床。呢度咧就有個插頭啦，就我依家撐電，因為我冇電啦。咧就有個窗，好大嘅窗簾啦。咁窗簾咧就有啲咩咧？當然就係有風景啦，不過多數都係有人。放大啲，掹一掹先。呀，冇電。可以當鏡啦，其實。係啊，可以當鏡。我哋喺度跳舞㗎，可以話係。因為咧，見到佢啦，喺度跳舞啦。因為我哋可以當鏡咁用嘅，所以我哋咁樣拍算啦。超神秘的。唔需要你落咧，自嗨緊。唔需要理佢啦。我哋介紹下呢個設備啦。咁有個好大嘅窗口啦，但係睇橫睇係好大咁喎。但係咧，你望下呢一邊咧，係咪冇開唔到嘅？其實係咁樣嘅啫。好似過咗去街。咁咧，我哋啲嘢咧，呢個就係Carol 啲嘢啦。咁佢銀包嗰啲嘢啦。咁咧，你見到我咧就好大扎嘢嘅。呢個咧。呢個就係可以遲啲介紹俾你哋啦，依家唔講呢啲啦。咁我哋買咗啲嘢食翻嚟啦。呢度就客車位啦，水電嘅，即係電器啦，開機冷氣開機掣啦，同埋冷氣啦。跟住咧係有講說明書嗰啲啦，同埋有講注意事項、溫馨提示，即係要衣架啦。跟住有個好大嘅電視機啦，頭先講咗噶啦。跟住呢度咧就有無線上網啦 ，WiFi 無線上網啦，同埋一個電話啦，仲有幅畫啦，唔知點解有幅畫嘅。呢個咧，我哋着翻嚟先。呢個 Q 車啦，我爸爸俾我嘅。呢個咧就係咩波鞋嗰啲啦，同埋有毛巾啦，有唔知好似有5條毛巾，同埋有牙刷啦。但係牙刷咧，我哋咁啱咧就買啲細嘅，不過唔睇啦，好幼稚嘅啲牙刷。咁喺呢個廁所啦，我哋啱啱沖完涼。咁啊廁所啦。咁咧廁所呢度有個簾嘅，防止呢度濕咗啦，開唔到成好濕啦，呢個係濕咗。跟住呢度有張凳啦，同埋有張台，見到佢都有啲食物啦，啲食物同埋啲牙刷咧買啲牙膏嘅。呢個咧就係 Carol 嘅嘢食。咩垃圾桶咯？呢個風筒咧就成日都過熱嘅。咦？係咯，成日都過熱嘅，所以成日都要等到佢唔知因為太細啦。大家知呢度咧就門鎖啦，即係出邊有密碼鎖嘅，即係呢度咧以防人哋咧塞金木成入嚟啦，又開咗密碼啦，咁我哋就有個鎖噶啦。我介紹咗成間房嘅設備啦。咁我哋錄翻我自己先，唔好意思啊，震嚟震去，因為呢個唔防震嘅，唔好介意啊。我哋拍出嚟咧，我真係冇諗過會變成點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樣細，唔好怪我啊！我呢個揸機技術咪幾好嘅啫。其實咧，就壓晒啲嘢食啦。其實我就壓晒啲嘢食。其實咧，嗰度仲有咩？嚟睇下佢先。呢個字，閂咗窗簾先，放屁緊。如果我想睇晒成間房咧，最主要就係呢個位，唔係喎，係咯，入埋個廁所啊嘛。我係咧喺呢個位咧，我見到，我唔知見唔見到嘅其實，不過咧都 OK 啦，係咪 ？OK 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間房嘅設備就係咁啦。不妨就嚟呢度睇下啦。其實冇咩好睇嘅，就最主要就係瞓得開心，住得開心，住得舒服，瞓得開心。瞓得開心，住得開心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
等陣睇下仲有啲咩好講啦。其實咧，邊機有條毛巾喺度。好啦，轉頭翻嚟啊。Hi everybody， 唔好意思，頭先聽到嘟嘟聲就係我爸爸入咗嚟啦，隔離房嚟啫。咁我爸爸入咗嚟咧，就話咧，另外一個人咧，一個姐姐咧就會入嚟呢度同我哋一齊瞓啦。我哋依家就開大食會啦，因為我張凳咧，其實我想試下呢張凳嘅咗。咩咧？係我哋依家食嘢。攞翻個托先。係喎，一直咁做咩？好啦，我哋歸來了。頭先落翻個糖啦。我哋而家同爸爸聊天。我正想落床嘅時候咧，撞到一個位。係咁樣辦？紅咗啊！係。咁有埋紙巾備嘅。你而家開大食會。上嚟啊！跟住到點樣落？我唔中意。Go， 見唔見到？嚇！等你咁樣，應該見唔到我，係咪見唔到我嘅樣啊？繼續。好啦，我而家食嘢。雖然熱氣有啲食薯片，不過，8點鐘。點解唔好翻去車度嘅？係。好嘅，早啲瞓喎。你瞓邊張啊？我瞓呢張。你啊？點解唔好嘅？咩留翻喺中間嘅喎？大隻會嚟。睇我哋食嘢啦，行多唔多？喊咩啊？拍緊啊！嚇？喂！睇唔到你啊！你放心啦。你再低啲又冇嘢㗎啦，應該。乜有嘢喺度？拍唔拍到樣先？女仔嚟㗎。喂，點解佢有冇啲男嘅女仔？得㗎，你打得㗎，得㗎。女仔兩同高，都唔高得㗎啦。嚇！頭先講嗰個姐姐嚟咗啦，喺裏面廁所。唔制啊！喂，我哋下次一齊拍嗰啲標誌嗰啲叉。好㗎。咪聽嗰個咩濕魚嗰個咧，嗰個鬼嘢。超啊！嚇？超啊！唔係咩？不能説秘密啊！嗰個啊。咩納斯嗰個？錄唔到你個。你翻嚟啦！咦，錄到喎！唔緊要啦，我哋整翻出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吸片咁樣。OK。係個 channel 嘅。OK。咩 channel？我唔知你哋都有玩咩。有啦。喂，但好殘㗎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